究竟點樣排一條片係會多人睇啊？究竟乜嘢係演算法啊？白兵就抄咗一次啦，跟住仲去抄啲乜嘢咧？2024 YouTube 還能賺錢嗎？電商經營困難，然後流量大跌咁樣。吞，某田出嚟了。呢個咧就係應該係我哋咧新一個系列，叫做咧流量戰士 View 作戰系列嘅第一集。咁呢一個系列係做咩嘅咧？咁咧就要講翻咧我哋今年做過啲乜嘢啦？我哋之前咧每一年咧都會有一個咧有關於思考人生嘅影片嘅。有啲嘢當你係冇辦法有前人跟，或者你係冇師傅嘅時候咧，咁你咪會好唔知冇乜方向嘅，因為你唔知你隻船揸去邊咁樣噶嘛。但係咧，我發現咗一個最極端嘅方法咧，嚟去咧收窄咧你嗰個航道嘅範圍。一般大眾如果佢係唔中意你，究竟佢會係最唔中意你嘅係邊一個地方，或者佢會最覺得你嗰個弱點喺邊一度？咁我哋咧只要咧克服咗佢咧，咁就無懈可擊啦。以前咧就會話，香港渣，冇人8萬訂閱嘅。跟住當你做到之後咧，佢就會反轉咧話，哇8萬訂閱啊，哇呢又點啊，都冇人睇嘅。喺呢個咁樣嘅 loop 嘅循環入邊噶嘛。呢個眼神都睇唔清楚嘅男人，一味用小聰明嘅細路，冇資格話我生得聰明得罪你咩？如果我真係做完全以呢個觀看數為一個導向嘅片，然後咁樣去做嘅話，咁嘅形式去做，究竟係可以去到幾多嘅咧？究竟點樣排一條片係會多人睇啊？究竟乜嘢係演算法啊？係咪真係不停會壓迫到嗰個內容嘅咧？究竟兩樣嘢係咪好對立嘅咧？一直咧都係冇人知嘅，即係冇人可以好實咁話俾大家知嘅。即係有一種對於呢個演算法嘅新人類直覺，你就會覺得咁樣應該好，咁樣應該 OK， 咁樣應該多人睇。而且咧，如果你係做一系列你以流量為導向嘅咧，其實佢會滾上去滾得好快嘅，因為佢有一種你呢條片好啊，咁我哋今次推俾一個人，佢又個個都睇，咁下一次啊，我推俾兩個人咧，其實係咁樣滾出嚟嘅。所以你見咧好多人睇嘅片幾十萬 view，你不能夠咧話，我今次呢條片一定係流量密碼，我就做一條咁大把，我今條片一定紅噶啦，我就第一條片放上 YouTube 咁樣，咁你就早啲瞓啦，好嗎？我覺得係有人睇嘅嘢，我覺得係有流量嘅嘢，係咪真係全部都會中？去鍛鍊一下嗰個直覺準唔準確？大家其實咧喺今次睇到呢條片嘅呢一刻咧，已經有幾條咧嗰個系列出咗街㗎啦。其實最好咧就係連續12條咧，都係呢一個系列，都係嗰個方向嘅嘢咧，咁你先至試得到最準嘅。有以 YouTube 為生嘅人嚟計，你就知道呢一條片值幾多錢。所以我哋今次咧有好多廣告。第一樣就係咧，我哋咧今年年尾咧出咗我哋嘅《太空守護者》第4季電話學系列啦，噔噔。咁呢個係第一款，咁咧有灰色同埋粉紅色兩款嘅，咁啊睇下你配黑色底啦、白色底啦都啱啦。呢個咧就係灰色嘅版本，咁咧呢一個咧同時咧都係咧會員專享版嚟嘅。會員專享款咧，你喺個網度買完之後咧，你就可以填翻咧你想寫啲咩名，咁咧就會 send 俾我咧，我就會咧另外咧畫俾大家噶啦，即係你哋嗰個名嘅時候，咁你收到嘅時候咧就會係你哋個名噶啦。咁今次呢個嘅太空守護者第4季，我哋去咗邊度咧？咁我哋咧第4季咧就進入咗芝士星系啦。我哋咧會遇到呢一個芝士王，然後咧佢會因為好意外咁樣咧縮細變成芝士人。咁我哋咧今年咧就會陪同佢咧尋找失落嘅力量，好嘛？咁你咩機都有咁滯噶啦，無論你係舊款新款咧，你都可以買得到嘅，而且價錢係非常之合理嘅。呢一個咧就係我自己大概實際使用咗個幾月嗱，咁咧都係冇甩色啦，你見啲反光咧都係非常之靚啦，跟住亦都冇變黃啦。
下面就係個 link 啦，期間限定啊，自己快啲去搶啦！等等，係啊，最原初咧呢一個構思係咁嘅，我諗住咧第一條片咧就話俾你聽咧呢一個計劃係點樣噶啦，我哋點樣實行啦，跟住咧我就會話俾大家聽咧，我喺咧每一條片上邊咧，究竟我覺得 hit 做嗰個位會喺邊？第一條出嘅咧就係好意外地咧，係同陳欣欣一齊拍嘅。我哋咧其實未開始拍節目之前咧，佢咧去咗呢個嘅白兵個 channel 咧，其實有做咗一個類似一模一樣，我會歸類為一模一樣形式嘅嘢嘅。因為佢哋天生就係娛樂大家嘅人咧，佢總會揾到娛樂性俾大家睇嘅。咁咧就係食住一個咁簡單咁簡單，總之有人已經做咗，我照抄佢再做一次咯。咁基本上就好順理成章，我又覺得冇乜大問題。咁亦都非常之理想啦，大家都見到。跟住咧，再嚟咧第二條咧就係跟住再去抄啲乜嘢咧？可唔可以幫我揾咧最多人睇嗰啲自助餐嘅 channel，而佢最多人睇嗰一間，我哋 book 晒佢啊！咁真係毫無廉恥可言㗎，你明唔明啊？因為我都一直有一個感覺，究竟一個去拍嘢食嘅 channel，究竟係嗰間餐廳嘅話題性緊要啲啊，定係拍嗰個食物嗰個形容啊，或者拍嗰個內容緊要啲咧？呢個係我一直都拿唔準嘅，或者我都唔知我應該走邊一邊嘅，所以我哋就花咗重金去半島度試啦，同埋嘗試下唔好講嘢咁圓滑啦。你好似真係要畫晒出腸，啲人先覺得有 point 嗰一個講嘢 style 咧，亦都係我都係要學習嘅。咁但係又係好明顯咧，大家都睇到啦，又係好成功啦，基本上。因為去到我自己其他 account 都彈出嚟就，我就知道係彈㗎啦。即係呢個係佢係散開去彈嗰種彈啊！佢唔係彈俾我原本嗰種觀眾嗰一種彈啊！哇，係咩嚟嘅咧？哇，拍下片都可以變到一煲邊爐出嚟喎！咁熟口面嘅？哇，原來係牛子商店啊！唔怪之就未咁熟悉啦。呢一個咧，其實就係牛子商店咧呢個嘅聖誕限定嘅套餐啊！今次呢個套餐咧係加咗6粒芝士竹輪啦，10粒咧你係可以全部自選嘅丸，因為我哋咧將個系統咧再 upgrade 咗，令到咧嗰樣嘢可以更加大彈性，同埋咧啲嘢更加新鮮。我哋已經改咗做咧呢一個嘅新鮮菜噶啦。如果咧你係買埋嗰個燃料同埋呢個架嘅話咧，咁你嗰個兜咧就會直接咧變咗做咧呢一種兜噶啦，直接咧用完呢一個兜唔要就可以掉咗佢啦，每一次。仲有啲咩咧？就係咧今次咧仲有加大咗嘅豬肉同埋牛肉，平時咧就係100g嘅，今次咧加大咗150g。早幾年咧咪個個人都開 online store 嘅，原來真係正正經經做生意嘅人咧，好似淨係得翻我咋，係咪啊？仲開緊一間正常嘅嘢。你記唔記得咧？牛子商店我哋之前咧年頭嘅時候咧，其實本身係諗住當佢係一個系列咁樣做㗎。但係咧拍下咧，我哋中途咧發現咗啲問題啊！其實真係做生意，商業世界係冇咁多嘢戲劇性可以發生嘅。大家想睇蝕錢，想睇慘㗎嘛？但係我哋實際經營落去之後咧，其實係好冷酷㗎嗰件事，好數字，好硬，冇嘢可以睇嘅。即上一年咧，其實咧已經咧，我哋正式啟動咗嗰個外賣嘅服務啦，咁就登記咗嗰啲Foodpanda、Deliveroo 啊，基本上咧而家觀塘區咧，你係可以咧嗌到牛子商店嘅夜晚到或者晏晝。所以咧，大家咧而家其實喺觀塘區咧，你係上去咧，你係可以嗌到牛子商店。晏晝咧就會有啲 lunch time 嘅飯啊，咁夜晚咧就會有邊爐啦，你都係可以咧直接嗌得到有餐嘅。我哋咧有日式嘅飯供應嘅，咁個特點係咩咧？就係咧我哋嗰個燒肉汁，我哋咧嗰個燒肉汁咧係用咗好多呢啲蘋果啦，跟住焗好咗個好靚嘅芝麻啦，日本運過嚟嘅豉油啦，我哋咧將佢熬好耐啦，然後將所有材料咧煮到溶晒啦，之後咧再擺喺度浸佢一晚，然後咧先至係完成嘅，所以係有個複雜啲過程嘅燒肉汁咁咧。同埋咧一個好特別，大家可能會少見呢個叫鹽葱。
咁咧係有少少檸檬同埋胡椒嘅香味嘅，所以咧係比較清爽，可以配咧宵夜咧係好夾嘅。基本上再有我哋呢個燒肉汁炒嘅烏冬啦，全部都係好多人嗌。我又唔會特登為咗拍俾你哋睇，跟住影晒人哋啲廚房正常做嘢啊，跟住又要拍到咧好似拿手唔成勢一塌糊塗咁樣，你先至會覺得嗰件事有嘢睇啊嘛！即係未做生意未有咁差，你明唔明啊？我都想做到俾你睇，但係冇辦法。咁咧呢個咧有幾個湯底可以揀嘅，有番茄湯啦、櫻花龍蝦湯啦，同埋呢個沙爹湯，呢幾個最多人嗌噶啦。謝菜都4-5款，跟住丸有5-6款，跟住10幾樣嘢。如果你要買齊咁豐富嘅嘢，你自己係冇辦法做得到。你仲有咧可以呢啲可以加購嘅。咁而家又係細份啦，譬如蠔嘅2粒咁樣賣俾你哋，咁你哋就可以一個人都可以食得到啦，係咪先？有陣時真係唔係咁多人一齊食噶嘛。嗱，魷魚我哋咁樣細份嘅，咁你就好方便啦，就唔會話驚嗌完好大份又冇人食，自己一個人都一定食得晒。好啦，牛子商店廣告，順手交代埋俾大家聽。其實真係唔係所有嘢都成功，只不過我試咗你唔覺，因為我哋都已經交代晒俾你聽，咪就係冇嘢咯，就係冇嘢。OK 仲做緊，仲喺度，就係咁。我覺得每一樣嘢研究佢個本質都係好有趣嘅。又或者其實如果我唔係任何人，我冇提嘅，我冇料到嘅，我有冇一個王道嘅方向，導致我成為一個好多人睇嘅 channel 咧？有冇呢一啲王道嘅題材嘅咧？不過都同今年嘅太空守護者有少少相關。芝士王就係一個比你原本再厲害啲嘅存在，你見到佢係好大嘅，即係佢係供應晒所有芝士嗰種咁嘅大型嘅生物，但係因為佢經過咗啲事情咧，耗盡咗佢嘅能源，然後咧佢就咧縮翻去到咧好似一個 BB 仔咁細，好細個嘅形象。咁我哋今年就係去幫佢通過障礙，去揾翻佢失落咗嘅力量，而去做翻芝士王嘅一個過程。呢個就係《太空守護者》第4季。次次賣嘢都要搞到條片古靈精怪嘅，不過就咁啦，表達唔到俾大家睇我嗰個構成啊。譬如我哋而家喺度講話，我哋追逐一個好多人睇嘅流量啦，咁但係我哋而家2024年啊嘛，其實全部人都喺度講緊話咩收入下跌啊，跟住少咗越嚟越少人睇啊。咁其實我哋再研究，其實會唔會係長影片其實已經係強弩之末啊？你知唔知咩叫強弩之末？即係佢可能其實已經係飛歐噶啦。無論你點樣拆，無論你個主題點樣變，究竟係咪呢個載具本身就已經需要飛歐咧？你明唔明啊？全街都係行緊電車啦，已經係咪先？而家全街都係電車，你仲推出一架號稱慳油嘅車？你點慳都慳唔過電噶嘛？佢哋總會係有一日因為咁樣取代噶嘛。但係再第三個咧，又會出嚟講，唔係啊！你咁樣你都係俾藉口自己啫，你都證明唔到你係做到噶。你明唔明？嗰種內心嘅糾結同埋有幾個人喺度鬥爭嘅狀態咧，有啲嘢係證明咗自己係唔係唔做唔到，係唔做咯。即係其實要證明自己做到，你先至要有資格講你唔做嘅，即係你明唔明啊？我就不屑成為世界首富啦！即係你講出嚟呢句嘢好無稽噶嘛？就係咁啦，好啦，下次再見。我哋多謝我哋嘅會員支持到我哋嚟呢度。如果真係經營困難，不如我哋而家諗一諗個標題先，好嘛？唔好咁快 cut。2024 YouTube 還能賺錢嗎？電商經營困難，然後流量大跌咁樣，邊有人喺2024年仲喺度講拍長片嘅？其實一定係拍60秒短片，其實諗定嗰啲得㗎啦。我同大家講，你諗
做得呢啲嘢嘅人，你諗定嗰啲得㗎啦。佢哋係硬推㗎啦，係冇辦法改變嘅趨勢嚟嘅。佢係有佢嘅優勢嘅，所以我哋要打，冇呃你，冇呃你啊！